呢間燒烤店竟然98年就喺深圳開業啦，係本地人推薦嘅燒烤老字號。咁呢間店其中之一個招牌咧就係有炭烤黃牛肉食，一定要試下。咁最近仲可以一路睇世界盃一路食燒烤，呢種煙火氣加炭烤味，簡直係無敵啊！而且仲營業到係凌晨，亦都係一個宵夜嘅好去處。今日同大家嚟食個宵夜先，咁就喺呢個石下站嘅 F 出咗出嚟啦，一出嚟呢個右邊嘅方向咧就係天虹廣場啦。咁我哋今日唔去天虹廣場，我哋喺呢個方向一直向前行，喺呢個路口見到紅泥村，一直向前行，行到呢個川渝麵館，轉左行到嚟呢個舌尖上的牛肉麵咧，轉右手邊就到噶啦。成條路線咧都非常之順嘅，咁大概行100零米就會到噶啦。一入去咧聞到好香嘅炭火味啦，而且仲見到師傅新鮮現切黃牛肉。咁呢間店其中之一個招牌咧就係有炭烤黃牛肉食，一定要試下。因為咧今日突然間想食燒烤啦，咁其實下晝咧我係喺高空拍嗰邊嘅，咁但係咧嗰邊冇想食嘅燒烤啦，所以我哋就嚟到咗石下呢邊呢間叫做新沙燒烤咧，其實佢都係非常之聞名嘅，因為佢喺深圳咧有非常之多嘅分店，可以見到呢個紙巾盒上邊有寫，甚至連廣州都係有分店嘅。咁而且呢度嘅地理位置非常之方便，好似我哋啱啱喺地站一出嚟咧冇幾遠就到噶啦。咁同埋而家咧都係一個世界盃嘅時間咧，所以其實夜晚嘅燒烤檔咧係非常之 hit 嘅都。呢間店咧佢係營業到凌晨3點鐘左右。咁我都有做少少功課嘅，點咗啲最多人嗌嘅燒烤試下，仲有而家開緊嘅高壓煲山河。哇！好大煙啊！哇，好大隻蠔喎！同埋店員姐姐勁犀利啦，一把刀仔咧就可以將嗰個生蠔咧完全開晒，好靚啊！啲生蠔真係新鮮開嘅，真係咁大隻冇縮水，大隻又見到啦。嗱，好唔好食咧？食咗先知。味道都 OK 喎，因為隻都好飽滿啦。高溫高壓嘅煮法可以喺短時間之內令生蠔成熟，鎖住最鮮嫩嘅汁水，係咪好似牛奶布甸咁樣喎？兩個字。鮮味親燒烤咧都叫到成台都係嘅，而且咧食親咧叫完之後咧成日都唔記得自己嗌過啲乜嘢，因為咧一上台咧就咁多啦。咁但係呢度咧呢一份我一定係記得嘅，因為咧未喺其他地方食過，佢叫做係鮮切黃牛肉。咁而且咧佢話咧每日咧係限量嘅，賣完就冇噶啦。咁呢啲黃牛肉咧就好似我哋平時喺潮汕火鍋食嗰種咁樣啦，佢嘅牛味都真係幾濃嘅，而且佢嘅調味咧唔會太 over 啦，所以食起身咧保留到肉味嘅同時又覺得有少少香口嘅感覺，佢個牛油味真係好勁，我覺得同我係打緊潮汕邊爐係冇咩區別，而且咧佢有少少筋嗰個感覺咧好正，即係有嗰種咬口啊！而且我覺得佢最正一樣嘢就係佢個表面有少少窿邊，哇！真係好好味。跟住再試埋呢份奪命肥腸，亦都係呢間店嘅招牌嚟嘅。嗱，睇佢有幾奪命啊！淨係睇嗰樣咧都覺得係好脆身，你睇出邊咧嗰個皮咧係有少少厚正窿邊嗰個感覺，同啱啱見牛一樣，燶晒邊，而且裏邊嗰嚿油咧好腍好滑啦，一咬落咧就係完全係外脆內軟嘅感覺，同埋一樣咧都係呢個調味咧唔會好重嘅，你仲可以食到肥腸嘅香味。點呢個咧純粹因為佢個名好特別啦，芥末山花子牛肉串，從來未試過用呢個烤牛肉咧，其實係就住呢個滑沙皮去食嘅，即係有一種食緊呢個沙宣兒嘅感覺。咁其實嗰個芥辣味咧都真係幾攻味。而且呢個份量都真係多啦，即係而家公道咧有少少係淚灑當場嗰個感覺，但係咧係好食嘅，因為佢件牛咧片得好薄啦，同埋咧又好入味，即係顯得嗰個芥辣咧同埋嗰個牛咧兩個都係主角。哇！呢個味真係好特別，暫時唔喺其他鋪都食過。呢份功夫牛筋一定係必點啊！我即刻想試下同啱啱嗰份鮮切黃牛肉有咩區別？佢嘅筋會更加多啦，食落會更加有咬口、有嚼口多啲嘅。但係嗰個牛味咧就冇鮮切黃牛肉咁勁。如果你中意牛味濃咧，你就揀鮮切黃牛肉；你中意有咬口啊，即係送酒啤一啤咧，就可以揀呢個啦。呢條沙茶醬都係燒烤嘅一部分，佢係沙茶羊肉串啊！呢個做法咧勁有嗰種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啲南洋風味，好味啊！我真係好中意食沙茶醬，果然沙茶醬咧係撈鞋底都好食，即係可能涼拌嘅做法，佢加咗一啲芫茜啊、葱啊同埋沙茶醬喺上面，而且佢唔肥啊，好味啊呢個，唔油啊呢個。呢份香蕉茄子咧，我覺得亦都係去親食燒烤一定會嗌嘅。我而家最驚就係佢太辣，真係好辣啊！哇，辣到我又再次
淚灑現場。我同埋你過嚟食嘢咧，記得收藏打卡咧，就會送嘢飲嘅。首先咧，佢入味啦，入味得嚟咧，嗰啲辣味咧又唔係浮於表面嘅，而係辣到成個嘴好似孖潤腸咁樣。但係佢唔可以少辣，即係我哋啱啱食嘅所有嘢咧，佢都可以面辣啦、微辣啦，咁你可以按翻自己辣度去揀。但係呢個茄子咧就唔得，佢真係好辣。但係如果你中意刺激、中意辣嘅朋友咧，一定要試下，而且佢咧唔會好油啦，食起身。其實我好多時候咧，半夜諗翻起想食燒烤嗰個滋味咧，都係米粉嘅味，因為米粉真係太香太索味啦。但係咧佢又好熱肥，所以咧其實我都好少咁夜食㗎，但係因為佢太好食，忍唔住食多兩啖。嗱，咁其實總之嚟講咧，呢間店嘅燒烤咧都幾啱我口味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咧唔會重口味得嚟咧，係保持到嗰個肉汁嘅感覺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好多搭配都好得意嘅，例如呢個芥辣三花子啦，咁我咧就未喺其他地方食過嘅，即係芥辣加牛肉嘅搭配係正正。另一樣嘅特別咧就係呢個現切黃牛肉咧，真係嗰個感覺係好似食緊前散火鍋咧，日日新鮮現切啦，買完即止。咁咧我係非常之推薦大家試下呢個，因為佢好滑啊，好嫩，好勁嗰個牛味，好似食緊啲漢堡咧，擠嗰啲牛油出嚟嗰個感覺。咁同埋另一樣嘢，如果你唔怕肥膩咧，我係非常之推薦試下呢個肥腸，真係又脆又軟熟。啲咬到啲油咧爆晒出嚟。當然啦，嗱，以上呢啲都係肥肥地，但係肥肥地得嚟，我覺得佢好啱去啤啤啦，同啲 friend 喺度咧睇下波啊，傾下偈嘅。咁而且佢呢度係到夜晚凌晨嘅3點鐘左右啦。咁再睇翻我今晚呢餐係咁多嘢咧，一共係大約220蚊咧，包埋嘢飲㗎啦。因為嘢飲其實你打卡都會送俾你嘅，即係有王老吉啊、可樂之類咁樣嘅選擇。想齊齊食燒烤睇世界盃，不妨試下呢種營業到凌晨嘅燒烤鋪啦〜